炒河快樂嘅第一個。我見冇出相。呢排都係嗰啲有黃。生初嗰樣嘢。生倉喺我嗰度啊！中間啊，生倉。好叻啊！你係咪唔聲？啱啱先講住。我鬧佢啫，點解咁叻嘅？茂仔你今日點解有啲呢㗎？俾啲情緒價值你先啫。情緒價值一個人。又係嗰啲，出唔到去，啲艇啊攏晒喺呢度。喂，咬手指。要啦，要啊？我唔要啊。要啦。最要係塔撚到佢翻嚟。路過搞到佢。行過路過，唔好錯過。乜撚嘢嚟㗎？哎呦我的媽！屌啦，升條雲龍！哇，師傅！喂，開仔！攞個南京幫佢兜兜。呢度。師兄可唔可以掀開嗰個蓋？剪啦！啊，今日咁叻啊你！係啊，今日咁叻嘅啊！咩問題啊？隻桶啊！我驚係隻桶係啊！今日咁叻嘅咩問題啊？食撚咗藥先出嚟啊！貴咩？嚇！成個月唔係成個星期釣唔到魚咩？今日咁撚進取嘅，即係落咗成個星期雨啦，冇得釣魚啦，所以今日好有火啦，好有黑啦。咁應該係近呢個人禮拜最得全部嘅，日黐撚線嘅啲。唔怪之眼神裏面有火啦。再唔係整我哋後品埋啦。哇！正啊！屌啦星啊！真係逼我出手嘅。我話油粒係咪油粒？唔係喎，都係沙粒。我收唔到你咪經驗唔夠咯。屌啦星！哇！
喂，知底啦。叫有魚嘅，叫你換㗎啦，再揸幾屌你老味，原來是換咗波子壓底先得嘅。咦，有料到啊！呢個船家嗱，呢個船家有料到啊，得喎，識啲嘢喎。哇！一換你就即刻中啦！咁樣綁飛你有料到，啊！呢個船家有料到啊，得喎。嗱，認住啊！咩啊？三成茂仔啊！即刻叫我轉吊走，即刻中啊！幫我綁埋呢個，哇！幫我綁個吊咗幾撚掂啊！屌你冇亂講嘢，我兩個隊俾佢綁，時釣得魚定係綁得嘢啊？冇亂講嘢啊嘛！教佢幫我綁嘢咩？係啊，全靠嗱呢個艇家全靠佢幫我綁個波子壓底，啊，跟住中條班啊！你咪諗住條件買咗啫嘛？我仆街告你啊！係啊，我喺 YouTube 見過你幾次㗎啦。我告你啊！你唔好買咗啫嘛！嗱，佢下次咧，佢唔幫你哋綁吊組咧，你係投撚數佢。包綁埋㗎喎。係啊，包呢個艇家包綁吊組嘅。呢個艇家好過癮㗎。哇！上年哎呀，波點？靚火點啊！牛仔個吊組真係掂啊！係啊，茂仔幫綁㗎，波子壓底。反正係你唔識綁吊組揾佢。好。得，哇！哇，師兄勁啊！唔怕啊，呢度有撈機。唔係，沙粒。哇！茂仔吊組就勁啊！喂，茂仔吊組。茂仔吊組啊！茂仔幫手綁嘅呢個。真係得㗎！喂，整多兩。喂，真係得喎，整多兩副啊！邊個仲要啊？喂，嗱嗱聲報名啊！我以為全運嚟嘅呢啲真係得㗎。真係㗎，有板有眼㗎。係啦，唔係喎，釘工嚟喎。有條班。喂，師兄嚟睇。哇！O 食用裝。可能啲流啊，真係啲人有啲咁。有個走私。喂，走船睇，南瓜子。哇！阿茂綁嘅吊組係唔同啲喎。真係犀利，仲要教我用紙電啊佢。哇！真係勁。你所以咪教我用紙電咯。哇！真係。hit 度，又係佢。喂！係咪？唔係喎，食底嗰門喎，食生蝦嗰門喎。做乜啫？茂話你兩句咁，依家放屁咁又〜
唉，唔使叫你幫我綁啦。哇！即刻嚟喎！哎呀，甩撚咗！係乜耳仔嚟啫？啊！即刻嚟嗱，一講話唔想死你綁，唔使咁嘅。耳仔嚟啫，唔使叫你幫我綁掉咗啦，勤力啲啦。咦，都係紅。開口啊！開口啊！努力啊！唉，要話下佢先得嘅。唉，唔話下佢唔得嘅依家。即刻認真啊！唉，一講佢即刻嚟啦！啲人真係衰啊！嗱，一話唔使佢綁咧，佢就即刻嚟啦。第一下衝撚到啦嚇，屌你第二下衝，揼多兩下衝啦！啊！啲人咁嘅，屌啦，識發脾氣嘅。啊！真係唔鬧都唔得嘅。唉，叫撚醒咗佢添，仆街啦！今次大撚鑊，叫撚醒咗佢。唉，南骨，誒唔係喎，假衫。好叻啊！唉，犀利！街角打撚咗個指甲入邊，留機，唔係攞緊啦，攞緊。邊隻嚟講啊？勾打撚咗佢手，夾撚咗個指甲。哇！真，哇屌！我係仆街。正三 D。唔好啊！唔好走啊！去嗰度。我真係似係喎，似係喎，頂佢個肺！執咗好多度。喂，原來是我要嗰邊，我頂你個肺啊！頂你個肺，走撚咗去隔離。大緊把紅魚啊，放心啊你今晚翻阿婆先得到全部孭埋。攞起身睇下得嘛？哎呀，頂佢個肺啊！就撚咗嗰邊，拎多少少睇下師兄。好。哇屌！又係釘仔。哦，頂！又係似嗰啲嘢喎。沙粒。唉，沙粒睇個樣係沙粒。又係油抽喎，正啊！哇！嚇鬼啊！咁大個嘴，好似有啲力喎。誒，假三刀，呢條真係假三刀啦！細條嘅，細條嘅，細條。喂，黃腳喎！犀利！啊，你有咩黃腳？最好食。我想魚咁撚易釣啊，釣唔到，咁難釣啊！真係唔係高難度咯，唔係向世界出發喎。唉，好在我都有，好在我都有。
我咁衰先。哇！呢條堅啊，呢條一落去就接喎。未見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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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未見到。青斑。哇！青斑。哇！你釣咗好多條呢啲咯咁啲咬手指同埋啲雙牙仔。係啊，啲雙牙仔俾你釣晒喎。玩技術啊真係。等我釣佢阿媽上嚟先。你睇下阿艇家幾有黑啊，幾有火啊！喺個船頭要玩到上船頭。真係斑嚟喎，沙巴仔喎。嗰下啲有一斤喎。幫啊嗱，屌佢！又係時候講拜拜。